好啦，咁多位，今日呢段片呢，就係一個執拾爛攤子嘅時候啦。咁如果有睇過我之前嘅嗰一個2025年最後一段片，即係嗰個 BB 戰士嘅Wing Gundam Zero Cloaked Custom 啦。咁我有提過呢，我就買咗呢一個咁樣嘅 SD 高達，就諗住參考佢嘅斗篷，睇下可唔可以做到落去嗰個Cloaked Custom 嗰度啦。咁雖然最後呢就失敗咗啦，冇用到啦。咁但係畢竟我都叫做買咗呢一個咁嘅 SD 高達翻嚟，咁都要整嘅。咁始終作為一個整模型嘅人都唔可以咁嘥料，係咪？所以今日我就正式介紹呢一個啦，叫做應該係叫做 SD 高達世界群英傳之類啦。咁呢個角色咧，我就唔知個名係點樣譯啦。LEIF， 我上網睇咧，佢應該叫做萊夫咁上下嘅。咁佢機體原型咧就係 GP04啦。呢度呢一張咧就係佢嘅設計圖啦。咁會見到佢其實都係一個講緊2022年出品嘅product 嚟噶啦。佢嚟依家基本上都已經相隔成3年啦，或者叫4年啦，差唔多今年2026年。咁我估計真係想睇呢一部模型嘅製作嘅人都應該唔多噶啦。話晒都已經係3-4年前嘅模型啦，咁要整嘅都應該整晒噶啦。同埋我個人覺得咧，呢一個咁嘅SD 高達即係世界群英傳呢一紮咁樣嘅模型咧，某程度上到底算唔算係有少少冷門咧？我以前咧就有做過佢啲類似咁嘅模型嘅，咁嗰時我就未有開始拍片啦。咁我整過嘅好理所當然地，大家都可能會估到啦。咁就係曹操飛翼高達啊，同埋一眾係以W 系列嘅機體為原型嘅一啲角色模型啦。咁我基本上全部都有整過嘅。因為我嘅做法咧就有少少唔一樣，我睇下可唔可以揾得翻啲相去 post 俾大家望一望咧。我就盡可能咧將佢嗰個機體顏色咧由翻似嗰個原型機體嘅配色嘅。因為呢個系列咧，我覺得真係可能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啦。咁我自己咧就係比較喺唔太中意嗰一批嚟嘅。咁會見到啦，呢度後面佢有啲相咁樣介紹啦。見到佢嘅顏色咧，其實都叫做相當之花嘅，尤其是佢身上面嗰啲花紋咧，呢啲咁嘅雕花咁嘅邊啦，全部都係用晒銀色啊。咁跟手呢度有藍色、有黑色、有白色咁樣，將佢個顏色咧就撈到比較雜亂少少嘅。如果真係中意 GP04 原機嘅話咧，咁就會留意到，咁通常 GP04 就應該係大部分嘅地方都係白色噶啦。咁因為喺呢度咧就加咗好多咁嘅黑色啊，同埋呢啲咁嘅銀色去做點綴啦，所以令到佢成件事嘅顏色咧就會雜亂咗好多。咁所以我當時整曹操嘅時候嘅做法咧，就係將嗰個又銀又藍咁樣嘅飛翼高達啦，將佢按翻真係我哋平時見到嘅飛翼高達零式 EW 嘅原機設咧，就由翻藍色、白色同埋金色咁樣嘅。咁我估計今次咧，我做呢一個咁嘅GP04嘅時候，我都應該會用翻啲類似咁嘅思路去做噶啦。反正按原設去做一個塗裝咧，我諗大家都唔會特別有興趣。咁反正都冇咩人睇啦，咁我不如自己放飛自我咁樣整下啦。如果真係完全冇聽過呢一個系列嘅 SD 高達模型嘅各位啦，咁我就係咁樣講解下啦。佢最主要咧就係將一啲原本嘅高達機設啦，就融合去一啲我唔知係虛構嘅角色啊，定話係一啲寫實嘅角色。因為之前就有出過一啲好似例如曹操、劉備啊嗰一啲咁嘅三國角色啦，又有出過啲信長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咁嘅叫做萊夫嘅角色咧，我就真係唔知道現實中究竟有冇一個咁嘅人物嘅。然後會見到啦，雖然佢嗰張咁嘅說明書上面就全部都係啲顏色好豐富啊，又挑晒花咁樣啦。咁見到佢身上面咧，基本上啲花紋咧係就係好複雜啊，咁但係全部都冇顏色嘅。唔該，你全部都要用翻貼紙啦。如果唔係嘅話，你自己上色咧就真係有排搞嘅。睇下例如呢度跟翻嗰個封面圖啦，咁心口藍色啦，會有紅色、黃色咁樣做點綴啦。然之後膊頭嘅地方會有藍色嘅部分。咁喺呢度見到咧，其實就全部都只不過一件白膠件啦、藍色膠件啦。然之後喺裙上面嘅呢啲咁樣嘅白色銀色咧，嚟到呢一度咧就變翻晒做得一塊嘅白色，其他就全部都係黑色嚟嘅。咁後面更加唔使講啦，咩顏色都冇嘅，成塊黑色過。咁呢個背脊又成塊藍色。其實見到帽上面呢啲咁嘅花紋啦，會見到呢度全部都係黑色啦，就帽同埋呢個額頭位置咁好清楚，全部都係黑色嚟嘅啫。睇翻原設咧，佢其實係全部都係一啲銀色嘅挑花嚟嘅。咁所以對我嚟講咧，呢個系列其實最出名咧就係佢嘅地獄級寶石。基本上佢嘅難度咧，我覺得係仲複雜過 EX Standard 嘅。咁既然講到寶飾咧，就講埋佢張貼紙啦。整體成張咧就係咁嘅樣嘅，一啲都唔細張。咁但係全部花紋咧都係一大塊一大塊咁樣黐落去嘅啦。眼就唔使講啦，如果 SD 高達要用呢啲眼嘅貼紙去貼嘅話咧，其實都算係一個合理範圍嚟嘅。不過見到呢咁嘅藍色呢兩塊啦，黑色呢兩塊啦，仲有呢啲咁嘅白色銀色啦，其實咧就係佢呢個模型嘅一啲肩胛位置啊，咁仲有呢啲裙胛位置，就係頭先嗰啲顏色嚟噶啦。除此之外咧，呢一個咁嘅模型仲附有一個比較麻煩啲嘅配件啦，咁就係呢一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盾牌嚟嘅。咁佢其實應該係一個你當係 DLC 嘅配件啦，係俾佢同系列第一彈出嘅嗰個 Strike Gundam 嘅騎士高達嘅。咁都好好咁諗下，究竟呢一個咁嘅盾牌，我應該將佢改色直接俾呢部 GP04 用啦，定抑或係將佢改翻做 Strike 嘅
或者應該叫做油翻做 Strike 嘅配色就算數啦。咁至於俾呢部萊孚 GP04 嘅武器咧，真正嘅專屬武器就其實得呢一把嘅啫，一把好細把嘅劍仔咁樣啦。如果將佢擺翻落去呢個咁嘅本體隔離咧，其實就得咁上下 size 嘅啫。其中一個 gimmick 咧，佢就係可以將佢插響呢啲背脊上面嘅窿位嗰度啦。其實呢個就係叫做致敬翻 GP04 佢後面嗰啲推進器之類嘅，應該係。咁除此之外咧，其中一個最重要嘅 gimmick 就亦都係我之前買佢嘅原因啦，就係嗰個咁嘅斗篷啦。咁我喺呢一段片咧都正式咁樣演示一次先。首先就係頭部嘅部分啦，咁你就需要將佢咧呢個頭盔咧可以咁樣拆開出嚟嘅。嗱，咁樣分離咗呢個頭部同埋頭盔之後咧，胸甲嘅位置咧藍色呢一塊咧都要將佢拆出嚟嘅。咁拆晒出嚟之後，造型就係咁樣樣噶啦。然後咧，首先就係佢頭部嘅位置啦，就一個咁樣嘅好似頭巾咁樣嘅造型，咁啊可以將佢咁樣裝落去啦。然後喺心口嘅部分咧，就有呢一塊咁大塊嘅一件斗篷。呢個安裝嘅時候咧，要留意翻啦，因為佢其實呢兩邊呢兩塊咁嘅布咁嘅東西咧，係會頂住嗰塊斗篷嘅。咁所以要安裝嘅時候咧，其實係要盡量將佢呢兩邊嘅肩甲咧拉開啦，希望佢盡量唔好擋住啦。然之後咧，就將呢一個咁樣嘅內扣咧，將佢插到去紅色呢一個零件上面。整理完個層次之後咧，就大概係咁嘅樣嘅，即係心口呢一塊斗篷就咁樣垂直啦，然之後呢度兩邊嘅肩甲咧就會咁樣搭喺上面，咁到最後就係肩甲兩側嘅呢一塊大塊嘅斗篷啦，咁就係將呢個咁嘅波 join 咧就插向呢個肩甲嘅窿位嗰度嘅。完整安裝晒都大概就係咁嘅樣噶啦。咁我唔知道呢一個造型究竟有幾多人可以聯想得到啦。即係如果冇追開呢個系列嘅機設之類嘅話咧，就未必會留意到嘅。其實佢呢個咁嘅大細斗篷嘅造型咧，所謂一個隱蔽或者叫做喬裝狀態咧，其實就係致敬緊。喺正傳故事入面咧 ，GP04 咁佢後來就俾咗自護嗰邊就應該係改裝咗成為一部叫做加貝拉咁嘅機體啦，即係嗰一部紅色啦，然之後單眼自護機喺後面會有即係背脊後面有一個好長嘅好似雪糕筒咁嘅物體嘅嗰一部機體啦。因為嗰兩部機體嘅關係咧，就係嗰部加貝拉其實就係 GP04。將佢偽裝咗之後，再去俾咗自護軍嘅一部機體嚟嘅。咁所以向呢一個咁嘅 SD 模型上面啦，佢都喺個設定上面咧，有做到一個咁樣嘅致敬嘅，就係將佢披晒斗篷之後咧，其實呢個斗篷，尤其是頭部呢啲咁嘅造型啦，其實就係致敬緊嗰部咁嘅卡布咧。咁所以到呢個位咧，我就諗緊啦，究竟我今次整呢一部咁嘅模型好似我頭先話齋啦，我都唔諗住真係好跟足佢嘅原機設嘅顏色噶啦，因為反正都唔係真係好多人有興趣去睇噶啦。咁我究竟係將佢油到盡量接近好似 GP04 咁嘅顏色啊，定係將佢索性油紅晒佢，直情就將佢當係卡布拉咁樣去做呢？ which 當然如果大家見到我個封面嘅時候，其實已經知道我最後係決定咗點樣做嘅。咁但係我就先放低呢個問題，呢個就係我之後會考慮點樣做嘅方向啦。咁當我一路喺度拆緊嘅時候，咁我都係咁樣講一講啦。因為其實呢一部呢，即係依家見到呢個狀態呢，就唔係真係好完全素組嘅狀態嚟嘅。當然啦，喺上色上面就算係一個素組狀態啦，但係其實咧喺個模型本身嗰度咧，我已經有做過少少嘅加工噶啦。就係其實我已經喺佢嘅身上面各處嘅一啲挑花位置啊，或者你當係可能8成至到9成嘅地方啦，我都已經做咗一個黑線加深，或者叫做咗一個推翻個黑線俾佢嘅。咁我拉近少少啦，大家可能會見到呢啲咁樣嘅位置咧，唔係咁靚，有少少挑完之後嘅塑膠碎屑啦，咁就會見到其實我係將佢全部做晒黑線加深嘅。咁當我到時真係油好咗之後，做一個滲線嘅時候咧，嗰個線條就會 sharp 好多啦。咁可能其實我自己本身有個黑線嘅執着啦，因為我覺得咧，如果呢啲咁嘅模型佢本身黑線上面唔做翻一啲加深，即係或者唔使全部加深嘅，但係有啲地方咧佢本身得個梯級就冇做到加深，即係例如呢啲地方啦原本。咁如果唔做翻一個黑線落去嘅話咧，成個感覺上咧係唔係咁完整嘅，即係好似即使素組滲線都好啦，咁我全部都可能要做翻一個黑線加深。咁就大家見到呢一個咁樣嘅模型，佢嘅設計咁多彎位啦，咁當然其實我刻落去嘅時候就有好多錯咗嘅位置啦，咁但係呢啲全部要自己執生去做嘅。不過講真嘅，呢啲咁樣嘅黑料彎位咧，真係一個好地獄級嘅黑線嚟嘅。即使你係刻一隻EX Standard 都好啦，都唔會有去到咁誇張咁麻煩，有啲咁多彎位要處理，全部喺度挑晒花咁樣呢啲地方。咁尤其是好似裙甲呢啲咁嘅位置啦，一片黑咪媽咁樣，原本係淨係得佢嗰啲咁嘅開帽嘅梯級咧去做一個
分別嘅。咁但係而家就會見到啦，其實都叫做雖然有好多碎屑喺度啦，咁但係其實全部都做晒黑線加深咧，個立體感理論上係會強好多嘅。咁所以有見及此啦，如果我真係將佢油做卡貝拉嗰隻色都好啦，咁我其實咧係幾唔中意呢一塊咁嘅斗篷嘅，大塊佢一嚟咧就已經遮晒前面我所有做過嘅功夫嘅。咁無論如何點都好啦，咁睇下我之後到底會做成點啦。好啦，咁經過咗一段時間嘅塗裝之後咧，咁翻嚟大家就見到啦，我呢個成品。咁明顯地咧，我就係採取咗將呢隻原先嘅萊夫 GP04咧，油成呢個加貝拉迪特嘅顏色嘅。咁同時咧，我亦都參考咗一啲加貝拉迪特嘅 rollout 樣式啦，同埋加貝拉迪特嘅駕駛員，即係司馬嘅一啲設計元素喺入面嘅。咁首先拎起嚟俾大家望望個細節先啦。咁整體嚟講咧，隻顏色就係咁嘅樣嘅，全身咧都係用咗統一隻紅色去做塗裝嘅，就冇做到平時我好中意做嗰啲分色咁嘅做法。唔知點解鏡頭上面望落去咧，嗰隻紅色就比較偏暗紅同埋深紅色啦。但係如果我自己肉眼睇嘅話咧，佢其實係應該帶少少粉粉地色嘅。雖然咧就冇加貝拉迪特佢原先通常見到設定嗰一隻帶少少鮭魚色嘅嗰隻粉紅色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比較中意一啲暗色少少嘅顏色。我覺得咧原先加貝拉迪特嗰隻咁嘅鮭魚粉紅色咧，個感覺上望落實在係有少少太過冇乜重量感啊，咁所以最後我都係揀咗一隻比較暗色少少嘅紅色啦。咁我今次用嘅呢隻紅色咧就冇特別調配嘅，我就揀咗用呢一隻，咁就係呢個For Immortal Justice 嘅紅色咯。呢隻係專門溝出嚟顏色嚟嘅。我自己反而覺得將呢隻色用響Immortal Justice 嗰一度咧，就好似太過隻色感好似有少少太過淺、太過 pale 咁嘅感覺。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油喺呢隻加貝拉迪特嘅配色上面咧，個感覺上我覺得都唔錯嘅，望落仲會比較踏實少少添。咁首先由我嘅配色嗰度開始講一講啦。我見到點解我會全身用晒一隻統一單調嘅紅色，而冇做到其他嘅深淺跳色啦。我唔知大家有冇一種咁嘅感覺啦，就係原先即係佢嘅原型機呢個加貝拉迪特咧，我覺得佢俾我最深嘅一個印象咧，就係佢隻紅色係好單調嘅。我記得第一次我望嗰個加貝拉迪特嘅機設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係好似好求其咁樣上色一大笪紅色咁樣油咗上去，完全冇層次咁樣。咁所以當我響做呢個咁嘅塗裝嘅時候咧，對於我嚟講，其實反而單調嘅顏色咧，先至更顯得佢有呢個加貝拉迪特嘅神髓啦。咁我見到好多例如原先萊夫 GP04嗰度心口有嘅一啲分色啊，或者係呢度前面有好多咁嘅雕花嘅地方會油翻做銀色啊之類啦。咁仲有後面呢啲咁嘅花紋啦，仲有呢啲肩胛嘅花紋啦。我全部咧，其實好似我之前咁講啦，其實我全部都已經做晒黑線噶啦。咁會見到咧，呢度滲線出嚟嘅效果咧，其實係幾 sharp 嘅。咁但係我就全部都冇油到一啲motif嘅地方，冇油到顏色上去嘅。咁等佢可以統一翻望落去係一笪紅色咁樣，有翻加貝拉迪特嗰一種咁嘅特色咯。咁其實我喺網上面都見過一啲師兄咧，將呢個萊夫 GP04 油成呢個加貝拉迪特嘅配色啦。咁見到有時候佢哋都會喺呢啲咁嘅邊位做翻啲金邊咁樣啦。不過咧，我硬係覺得佢做完金邊之後咧，望落就冇咗加貝拉迪特嗰一種咁嘅單調嘅感覺。所以咧，我今次就採用一種就幾乎好 minimum 咁樣去落翻少少灰色啊，或者銀色上去啦。反而就唔會特登向呢啲咁嘅邊位做晒銀邊金邊，俾佢有一種好華麗嘅感覺。咁然之後再睇下我其他地方係點樣揀呢個配色啦。首先就係呢度好似咁嘅帽咁樣嘅構造啦，咁我見到我呢隻咧就係好深嘅黑色嚟嘅，然之後咧再有少少綠綠地咁嘅顏色上去上面啦，有少少漸變咁樣咯。咁我唔知大家咁樣望落去咧，會唔會諗得起呢個加貝拉迪特嘅駕駛員司馬啦？咁因為佢嘅頭髮顏色咧就係呢一種咁嘅好深嘅墨綠色嚟嘅。同樣啦，我唔知點解喺個 camera 面前睇咧，望落去好似比較深色少少咁樣。如果現實肉眼睇嘅話咧，其實佢嘅綠色係會比較出少少嘅。咁除咗佢呢啲咁嘅地方，我有少少漸變嘅綠色之外咧，另外喺佢下面嘅呢幾塊布嘅位置啦，即係呢啲咁嘅黑黑地嘅地方咧，如果睇下先啦，如果咁樣調整，唔知會唔會見得到啦？下面其實有少少綠綠地色嘅顏色漸變上去嘅。咁當然呢度嘅綠色就比較暗少少同埋低調少少啦，好似前面呢度都一樣嘅。Suppose 係有少少綠綠地咁樣漸變上去嘅。咁肉眼嘅時候咧就會見得到嘅，但係喺 camera 上面咧個效果就唔係咁顯著嘅。咁所以 overall 我就係將呢啲咁嘅黑黑地，然之後帶翻少少墨綠色咧，去象徵翻司馬佢嘅頭髮顏色啦。咁然之後睇翻呢個高達嘅面啦，同埋佢嘅角，咁啊保留翻白色嘅。點解咧？就係因為雖然我就冇改過嗰個帽啦，即係佢高達嘅呢個下巴都仲喺度啦。
咁但因為其實呢個位置咧，我就係參考翻呢個加布拉迪特嘅 rollout 樣式嘅。咁睇翻呢個加布拉迪特嘅 rollout 樣式咧，就會見到佢塊面係白色啦。我唔太肯定佢好似都係一部比較雙眼嘅機體嚟嘅，應該唔係單眼嚟嘅。咁同埋呢個 rollout 樣式咧都有翻一對白色嘅角啦。咁啊，反正我呢一個咁嘅來福咧，我唔想有翻呢個 GP04 嘅配色啦，即係我已經有晒咗紅色啦。咁所以我就揾翻個近似嘅，就係呢個 rollout 樣式，就將佢嘅元素咧滲入翻落去依家嘅呢一個模型上面啦。然之後向呢啲帽嘅邊緣咧，我就有做翻少少顏色啦。咁因為始終我覺得上面如果全部抹綠色嘅話咧，又冇咁嘅必要。因為始終佢呢度象徵嘅咧就係嗰個駕駛員司馬佢嘅配色啦。咁我就覺得冇太需要太過嚴格咁樣執行嗰一隻加布拉迪特係通體紅色冇乜顏色咁樣嘅咁我就覺得呢度可以做少少突破嘅。所以呢啲地方咧我都有油翻一啲顏色邊啦。然後咧就落到嚟心口嘅位置啦。咁我見到中間嘅呢個 logo 咧0044用咗金色去塗裝嘅。我見到其實佢通體咧除咗呢啲腰帶扣嘅地方啦，咁後面都有幾個扣啦，同埋心口嘅金色之外咧，其實我完全冇其他地方係用到金色，即係例如呢啲咁嘅肩胛邊位咧，我亦都唔係用金色去做嘅。咁點解咧？其實大家如果睇翻司馬佢嘅駕駛服，或者應該叫做司馬嘅平時嘅服裝嘅話咧，咁其實司馬嘅服裝設計咧，正正就係成套嘅紅色衫褲啦，然之後佢嘅心口咧就有一個自護嘅金色 logo 喺度嘅。咁游用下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呢個元素可以融入翻落去呢個原先 GP04嘅呢一個胸甲位置啦，咁啊將佢呢個胸甲嘅位置油成金色啦，就正正係象徵翻司馬佢嗰套服裝衫口嘅嗰一個自護 logo 啦。咁除此之外咧，司馬佢嘅腰帶咧都係金色嘅，咁所以咧我就游到落去嘅時候咧，呢個位置咧都特登用翻個金色扣啦。咁既然呢個腰帶扣用咗金色啦，咁其他呢啲咁嘅扣咧我都做翻個金色，等佢做翻個呼應啦。咁變咗成部機體咧前前後後咧就會有一啲咁少少地嘅金色位置咧去做一個點綴。喺整體嚟講，我覺得佢唔算係太過搶嘅。咁再加上一陣間真係將佢鋪翻斗篷變翻加布拉迪特嘅時候咧，就更加顯現到嗰個配色嘅方面係有啲乜嘢諗法嘅。然後去到呢啲咁嘅黑色同埋深綠色位置啦，會見到其實呢啲緞帶嘅邊位咧，我係有用翻一個鐵黑色去做個塗裝啦。因為始終咧我其實就唔係真係懶得去上色嘅，咁主要係因為想等佢嘅顏色去統一翻有翻加布拉迪特嗰隻咁嘅感覺啦。咁所以咧我先至做翻個低調塗裝嘅啫，就唔係話偷懶全部都有佢一隻色唔塗裝就算數。咁所以其實呢啲咧就係一啲叫做心機位啦，等佢多翻少少層次啦。咁見到即使向呢啲咁嘅紅色位置啦，因為紅色位置咧，如果我油翻金色銀色咧，個感覺上會比較搶啲嘅。不過當我用咗呢隻咁嘅黑鐵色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嘢睇得嚟咧，又唔會太過搶咗紅色嗰隻褲。咁變咗即使係油咗呢啲黑邊，好似例如鞋嘅位置都油咗啲黑邊啦。咁當然仲有呢啲內部機構都用咗少少金屬嘅即係鐵黑色啦。咁背面都係同樣啦，有少少嘅銀色點綴同埋呢啲咁嘅鐵黑色做點綴，咁全部都係有一個點綴效果嘅啫。咁等佢整體望落去嘅感覺咧，係比較低調得嚟，同埋可以話比較單調少少嘅刻意做到。咁全部都係靠翻我之前做咗黑線嘅呢啲咁樣嘅滲線位置啦。咁會望落去有翻一個立體感啦。咁同埋喺下面嘅呢啲布料位置咧，我都係有油翻一個啡色漸變上去咁嘅感覺嘅。同埋如果肉眼睇嘅時候咧，會比較明顯啲見到呢啲咁嘅部位咧，其實佢嘅質感同埋呢啲盔甲位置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呢啲到時落到去斗篷嘅位置咧，就會睇得更加清楚嘅。咁然後最後睇埋佢把劍啦，咁見到因為佢把劍咧本身細細把咁樣，我知道加布拉迪特咧佢嘅比較 iconic 嘅武器咧 suppose 係一把比較長少少嘅光束槍嚟嘅。咁但係因為始終佢呢把比嘅劍咧細細把咁短啦，我唔認為佢可以 represent 到嗰一把咁嘅槍啦。咁所以我就索性將佢當係加布拉迪特嗰一把咁嘅光束劍算數啦。咁我見到啦喺個呢啲劍柄嘅位置啦，咁我就做翻一個紅色啦，然之後喺劍柄嘅位置咧就做翻個金黃色。咁其實佢呢隻金色咧同心口嘅金色係唔一樣嘅。咁當然啦，我想攞翻個感覺就係佢嗰把咁嘅光束劍啦。但係如果向呢一個咁嘅模型，即係呢咁嘅所謂萊夫嘅加布拉迪特上面咧，你係當係一把金黃色發光嘅刀刃咁樣啦。咁同埋另外都補充一點啦，會見到咧，其實向呢一頂帽上面咧，我係將佢原先響後面位置，即係呢一個位嘅天線咧，原先喺呢一個位置咧，應該係有一個天線形狀咁嘅東西喺度嘅。咁但係就俾我拆咗啦，因為始終響呢一個咁嘅形態上面咧，我就想叫做參考翻叫做加布拉迪特嘅 rollout 樣式啦。咁所以咧，因為喺佢 rollout 樣式嘅話，佢其實冇呢一支咁嘅天線嘅，咁我就索性將佢拆走佢。
保留翻呢一對咁嘅角咁就算數啦。咁當然咧，其實呢隻角就唔係拆咗就算嘅，我當然係另有任用啦。咁一陣我就再俾大家睇一睇啦。然後而家咧就到咗呢個正式嘅換裝模式啦，亦都係所有 idea 嘅起點啦，就係呢個正式嘅加布拉迪特啦。咁見到眼前咧就有呢個原先套件入面有附屬嘅斗篷啦，同埋佢嘅所謂叫做頭巾咁樣帽粒嘅一個設計啦。咁大家都可能會察覺到啦，就同呢個原廠佢嘅模式咧有少少唔同嘅。我就逐件拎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啦。咁首先咧就係披兩邊嘅斗篷啦，即係原先應該掛喺肩部嘅位置啦。咁會見到咧，我都係用翻呢一隻咁嘅紅色啦，同埋嗰個底部咧有少少深啡色嘅漸變上去嘅，咁有翻少少層次感嘅。咁啊內籠係咁嘅樣啦，另一邊咧都係完全一樣嘅做法。同埋我見到佢嘅質感咧係會比較統一，同埋少少半光澤咁嘅感覺嘅。然後咧就到呢個咁嘅頭盔，亦都即係頭巾咁嘅位置啦。咁因為原本喺呢個套件入面咧，呢一個咁嘅頭巾咧，正正就係代表緊呢個加布拉迪特啦。但係佢嘅原設計咧係冇呢一支咁樣嘅角嘅，一支角咧正正係我響佢原先呢個萊夫佢個帽上面咧拆咗出嚟，然之後就裝咗上嚟呢一度。咁我哋其實喺呢度係有自己做一個開窿嘅，咁樣啦，咁樣開咗一個方形嘅窿之後咧，就將呢件元件咧就插落去啦。咁當然咧，我亦都冇將佢黐死嘅，因為如果真係有咁嘅 preference 嘅話，其實可以將呢隻角咧，依家將佢裝翻上去萊夫佢嗰頂帽上面嘅，即係依家咁嘅所謂 roll out 狀態嘅帽上面嘅。咁但係我覺得比較完整嘅 display，因為加布拉迪特咧佢本身就係冇呢一支咁嘅觸角啦。咁但係去到加布拉嘅時候咧，就會有呢支咁嘅觸角嘅。咁所以我就 prefer 咧將呢支咁嘅觸角咧就放翻響呢一個加布拉迪特嘅模式上面，等佢望落去咧就更加有翻加布拉迪特嗰個頭部嘅設計感覺啦。然後咧就到呢個胸口部分啦，咁會見到我其實將佢原先嗰件零件啦，下面好大塊嘅一塊斗篷位置咧，將佢全部 cut 咗佢，然之後咧再修飾下啲邊位，變成呢個咁嘅半遮嘅狀態。咁點解有一個咁嘅半遮狀態咧，而唔係直接採用翻佢原先呢一個好似依家呢一個咁嘅心口，然之後即係由佢 keep 喺呢個咁嘅狀態，就算淨係換個頭巾咧。咁一陣間我換完嗰個模式之後咧，咁大家可能就會明白噶啦。咁首先就由呢個最主要嘅特徵就係由個頭盔嗰度換起啦。最主要就係將呢個咁嘅頭盔拆落嚟啦，然後咧再將呢個加布拉迪特嘅特徵嘅頭盔咧就插翻上去。裝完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嘅。咁大家其實就會見到呢個咁嘅頭盔咧，襯落去呢個胸甲咧，其實係好唔襯嘅。咁因為咧，無論係加布拉迪特定係加布拉迪特嘅 roll-out 樣式都好啦，佢嘅胸甲咧都係比較呈現有一種趙軍比較圓潤嘅機體設計嘅。而原先嘅呢個萊夫 GP04啦，佢嘅胸甲就係以一個高達型，即係你會見到呢度有晒排氣口啊，有晒駕駛艙門嘅一啲設計啦。望落去咧，其實就唔係咁夾嘅。咁但我又唔想好似原套件嗰個設計咁樣啦，去做一個咁嘅胸甲斗篷胸甲擋晒成個下半身啦。因為始終對於我嚟講咧，加布拉迪特佢嘅下半身其中一個特點咧就係你見到依家我嘅呢保留翻紅色嘅呢個 Y 字形啦，呢個同時咧亦都係我一個配色上面嘅考量嚟嘅。因為加布拉迪特咧佢嗰個原機設上面喺佢嘅下盤盔甲設計上面咧係有一個咁嘅 Y 字咁嘅形狀喺度嘅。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冇前裙甲啦。咁但係咧當然因為呢個咁嘅套件佢本身就有啲咁嘅花俏嘅設計啦，即係呢啲咁樣嘅側裙甲位置有啲咁嘅帶啊。同埋好似後邊都係有啲咁嘅設計喺度啦，咁我認為咧就冇必要將佢全部咁樣鏟起晒佢，整走晒佢嘅。揀起嘅做法咧就好似我依家咁樣，用翻一隻深色去隔翻開佢呢啲咁嘅盔甲啦，去做翻一種咁嘅視覺暗示咧，就係有翻呢個咁嘅 Y 字嘅當布喺度。而呢邊咧就即係左右兩邊嘅深色咧，就當係一啲布料或者一啲其他嘅嘢，就唔係一個參考翻加布拉迪特佢本身嗰個機體嘅設計。咁我做咗咁嘅分析咧，去等佢營造翻好似加布拉迪特嗰個下半身咁樣，咁就喺胸甲上面咧，始終都係要換咗佢，換翻頭先我嗰個斗篷嘅設計啦。咁望落咧就會比較統一翻少少啦。咁拆開咗之後就係咁樣嘅，其實就係咁樣套翻呢一個咁嘅零件上去就搞掂啦。嗱，就係咁樣，咁咧就一嚟可以令到佢嘅胸甲變翻比較圓潤少少啦，有翻加布拉迪特嗰種咁嘅感覺啦。二嚟就係同佢頭部嘅呢一個咁嘅好似布咁嘅質地啦嘅一個頭巾咧做翻個呼應啦。咁加上因為俾我修剪過之後咧，佢又唔會遮到下面嘅呢個下裙擺，咁樣一套配置落嚟咧就會有翻嗰一種加布拉迪特嘅感覺啦，即係一個頭部嘅設計啦，圓潤嘅胸甲啦。咁兩邊大嘅肩甲就唯有係沿用翻 GP04佢嗰個設計啦。咁至於因為個胸甲換咗啦，就冇咗呢啲咁
高調嘅金色，咁望落咧亦都有翻加布拉迪特嗰一種比較統一翻同一隻紅色咁嘅感覺嘅。咁最後亦都係 optional 地可以裝翻呢啲咁嘅放喺肩甲上面嘅斗篷啦。咁裝埋呢兩邊嘅斗篷之後咧，出到嚟嘅效果就係咁嘅樣嘅。咁見到佢嘅手咧依然可以叫做拎住把劍嘅，咁但係因為佢嘅斗篷嘅遮擋嘅關係啦，咁所以就唯有係向內拎啦。因為隻手就咁樣反咧就翻唔到出去嘅。咁只要睇翻整體感覺咧，對比翻原先呢個套件佢嗰個所謂隱蔽模式，即係前面成幅斗篷冚晒嗰個樣式咧，咁見到佢依家露翻一個下半身嘅設計咧，望落去就叫做多翻少少精緻感啦，唔會一片冚晒就算數啦。咁至於後面望落去咧就係咁嘅樣嘅。咁尤其是斗篷呢啲咁嘅位置啦，有啲漸變咧，就等佢望落去層次多翻少少。即係即使佢嘅本體盔甲上面我冇做太多嘅跳色嗰啲位置啦，咁但係喺斗篷上面嘅色調咧都俾翻佢，等佢咧多翻少少嘢睇嘅。咁至於網上面見其他有人做呢個加布拉迪特嘅配色咧，佢哋可能會將呢個原先高達嘅眼嘅呢個位置咧，就唔要貼紙，油晒做黑色，加貼一隻綠色嘅單眼落去，咁啊等佢變翻好似加布拉迪特咁樣嘅單眼機啦。咁但係因為我今次咧，你見到我響無論係呢個加布拉迪特嘅一個模式啦，同埋前面嗰個有高達角嘅，即係我嘅所謂叫做 rollout 樣式啦，我係希望兩個模式都並存嘅。咁所以咧我就冇將佢嘅眼油黑跟手裝隻獨眼響度，咁始終裝咗之後咧都會有少少影響佢即係 display 兩個唔同模式啦。咁我就寧願由佢咁樣露翻一個所謂高達嘅眼就算數啦。咁如果真係想做翻個獨眼嘅話咧，都係有辦法可以做任何後製又好啊，或者係做任何小改造都好，都可以做得到嘅。但係至起碼依家咧，我唔去將佢變成一個固定單眼咧，就有翻一個兩邊換裝嘅可能性。咁呢個就係我今次塗裝嘅全部內容啦。咁雖然咧對比起呢個原版嘅設計，即係呢個萊夫 GP04啦，我今次嘅加布拉迪特嘅配色當然就係冇咁好似顏色豐富同埋色彩冇咁複雜啦。咁望落去咧都可能有少少比較偷懶咁嘅感覺嘅。咁但係我都係要再三強調啊，我真係唔係偷懶啊。因為其實我都構想過咧，如果我將佢本身身上面盔甲嘅 motif 位置，即係好似例如呢啲咁嘅肩甲位置啊，呢啲咁嘅邊位啦，甚至乎呢啲裙甲咁嘅位置啦，如果我係做翻一個最普遍，即係例如金邊或者銀邊嘅話，個效果會點嘅樣咧？大家可以聯想下嘅，即係如果我將佢變成一個金邊嘅話咧，望落去咧就會反而有少少變咗似呢個新安州嘅配色咁。如果用咗銀邊嘅話咧，望落去咧又冇真係咁重嘅加布拉迪特嘅感覺。即使係用埋呢個金屬深紅色都好啦，去做一個收邊啦，我覺得始終嗰個加布拉迪特嘅特色感覺咧係會少咗嘅。所以見到我今次都係比較克制咁樣，淨係用少少嘅黑鐵色去做呢啲咁嘅邊位啦，同埋可能入面嘅裙甲入面啦。咁變咗呢啲咁嘅地方都有少少特登做到一啲點綴喺度，等佢望落去唔會太單調，但係就全部都係比較克制咁樣去做落去嘅。咁我相信咧 click 得入嚟呢段片睇嘅人咧，應該都係對於呢個 SD 高達 World Heroes 呢個系列比較有興趣少少嘅。咁我相信你可能好多人咧都係會比較接受得到佢原先嗰一種比較花里花碌啊，好多金邊銀邊同埋好多雜啦顏色咁樣嘅設計嘅。咁啊，正如我前面所講啦，其實我就唔係咁中意嗰啲咁花里花碌嘅設計嘅啫。咁啊，相比起咧，我反而覺得依家呢個咁樣嘅配色即係比較收斂少少啦。咁啊，同埋淨係得少少嘅金銀同埋黑鐵色去做一個點綴咧，會更加貼合我自己嘅一個審美標準嘅。咁唔知睇緊呢一段片嘅各位觀眾會覺得咧，我應該其實係要將佢嘅一啲邊位油翻做金色銀色，比較有翻佢SD World Heroes 嗰一種咁嘅風格啦，定係其實大家可能都會比較欣賞好似我依家咁樣比較低調同埋收斂少少嘅配色，比較接近翻少少即係原機體設計嘅一個配色啦。咪話時話啦，都係嗰句啦。雖然望落咧，我可能好似喺油顏色嗰度咧就慳咗好多手工啦。咁始終要油嘅顏色少咗好多，咁樣筆塗嘅位置少咗好多啦。但係真係唔好唔記得，我真係每一條線咧都係做翻一個黑線加深咁樣畫落去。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到佢嗰個黑線啦，望落去係會可能清晰過其他人哋可能做過一啲上色作品啦。我相信即使顏色嘅單調都好咧，喺嗰個立體感上面應該係有啲幫助嘅。同埋如果我真係喺度繼續整好多呢啲咁嘅 SD World Heroes，全部做晒呢啲咁嘅黑線加深啦，我隻手真係想唔跟我劍都難啦。咁無論如何啦，今次嘅介紹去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對呢隻配色有咩睇法嘅話咧，我都好歡迎大家喺下面留翻言啦，同我講下今次你覺得我呢一個咁嘅配色造型有啲咩感想咧？咁今次嘅內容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如果我有下一段片嘅話，咁就下一段片再見。